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小豬頻道。咁啊，有講即係河馬啊，同埋鹹蟲啦。咁我哋都睇睇佢講啲咩先啦。咁佢就話河伯同埋河太相差逾30載嘅忘年戀轟動全城。咁啊，因為接受呢個東張西望爆紅之後咧，咁啊多番因為鬧劇啦、爭執啦，成為呢個話題人物啦。咁啊，近嚟咧就甚至惹上官非，咁啊仲宣布離婚添。咁可怕咧，日前咧突然接受呢個 YouTube 頻道花生速遞訪問，咁啊談及同何太嘅離婚細節，更加喺鏡頭面前喊添。向昔日嘅戀愛腦而反面嘅5名子女公開道歉，直認佢話佢踩咗落個氹度。你就咁你求佢原諒有乜用啊？你之前我都話將佢嗰啲片我都拎晒出嚟俾大家聽咯。佢詛咒嗰啲仔女，詛咒嗰啲孫，仲拎埋嗰個老何太出嚟，一個唔會反駁你嘅人，走去講呢講路，又話人哋出場紅杏，你就為咗鹹濕而討好呢個咁河馬要講啲咁嘅嘢嘅時候，真唔值得可憐嘅咯。我自己覺得踩咗落個氹度嗰陣時，你咪話自己好清醒嘅，娶咗個賢妻嘅。咁而家點解話踩咗落個氹度呢？咁佢呢度就報道啦，回顧呢對夫婦嘅成名之路咁源於可伯嘅細女啦，由佢聯名戶口裏邊咁拎走咗，即係轉走咗450萬嘅積蓄，咁令到何氏夫婦咧突然間成為網紅啦。咁由最初高調咧就分享甜蜜嘅日常，到後嚟咧就頻頻公開喺度鬧交嘅影片啦。咁甚至咧可伯因一時衝動就向途人噴殺蟲水，惹上官非。咁每次咧都成為城中嘅熱話。咁而今年咧年中，咁何太咧就懷疑因為離家出走啦，咁同可伯爭執嘅，最終咧就雙雙受傷，就驚動警方嘅。咁沉寂好多時嘅可伯啦，咁喺最新嘅訪問裏邊咧大爆內幕啦，指自己咧就冇彎轉。咁親口咧就同何太提出離婚，佢痛心呢個透露啦，何太曾當面對佢講對你都冇愛情冇感情。喂，其實一早已經知㗎啦。其實你究竟邊個提出離婚先㗎？何馬又話佢提出單方面離婚。上次訪問嗰陣時，人哋講都話何太話單方面離婚，佢話係咩？咁而家又話佢自己係提出離婚，咁究竟你邊句啱啊？邊句先至唔呃人鹹蟲自己講嘅嘢唔記得嘅。可伯就坦言呢番話咧，令到佢傷心夜夜流淚失眠。咁昔日嘅戀愛腦如今徹底清醒。如果佢清醒，唔會仲包庇呢個河馬啦。你竟然為呢個咁嘅女人而喊，你有冇為個老何太，有冇為嗰啲仔女喊呢個冇人性嘅人淨係6點半諗嘢嘅人訪問裏邊咧，可伯咧不僅透露咗婚姻築巢嘅真相，更揭開何太咧好多人唔知嘅往事佢直言啦，對何太嘅身世充滿懷疑。咁點解你而家先懷疑啫？咁之前唔懷疑嘅咩？你初識佢嗰陣時求其飲有湯飲就可以上噶啦，係咪先？咁例如咧，佢就從未透露點樣申請嚟香港。咁網名玲玲啦，就並非身份證真名咁嘅。最令人咋舌嘅就係曾經喺東張西望啦，就公開自稱同前夫咧育有一子嘅何太，竟被何伯質疑唔似生個仔
咁可伯咧更以自身嘅經歷作比較。我亡妻生咗5個，你生個細路啲器官都唔同嘛，啲紋我都唔係好信，生個冇理由咁原裝不動㗎。你真係鹹從得你啊！好似有一個朋友話你6點半你都試唔到佢㗎啦。你點樣知道？喂，你憑乜嘢去知道人哋有冇生過仔啊？原裝佢以前做釘地㗎，佢點可能叫原裝啊？你啲神㗎你，喺度講咩？知唔知道啊？自己你鹹濕鹹得上腦啊！你真係。可伯就憶述啦，何太喺決定結婚後呢，竟能夠火速就找到2個證婚人喎，咁令佢懷疑呢段婚姻係咪已經一早鋪排？咁你嗰陣時又唔講出嚟，你可以 say no 嘅啫，咁你自己就自甘墮落啦，咁冇辦法㗎，係咪先？婚後冇幾耐啦，何太咧就要求可伯就買30萬嘅金器首飾同埋名錶俾佢，咁財政上嘅壓力咧就可見一斑啦。真係驚人嘅就係可伯咧就指出何太有地方收藏現金，所以唔係話啲人查唔到佢有錢咯，銀行係冇錢咯嚇。佢話仲喺屋企咧就擺放大量嘅海味，而暗示咧何太嘅財政狀況同埋生活方式咧同外界想像咧即係好大嘅分別啦。咁可伯嘅爆料意猶未盡喎，就將矛頭指向一名叫做阿平嘅男子鬼鼠平啊。咁佢指啦何太同阿平咧過從甚密啊。咁阿平咧不僅咧俾錢何太啦，仲叫佢做親愛嘅靈妹喎。佢話可伯咧就直斥呢個鬼鼠平勾二嫂，咁你當時你唔反抗，你明知佢勾二嫂啦，係咪先？暗示何太可能涉及婚外情為咗呢場嘅忘年戀咧，再添狗血嘅劇情。咁經歷咗呢個一切啦，咁可伯咧自然因為何太咧而失去所有嘅朋友，咁更因居住嘅問題啦，呢個麥難民度過呢11日啊嘛，我記得佢講。咁佢對於過去嘅行為咧就深感後悔。咁喺鏡頭前面咧就昔日嘅得罪嘅粉絲道歉啦，我唔收貨㗎嚇。佢話唔知事情會搞到咁複雜，踩咗落個氹度。而家梗係啦，人又老錢又冇，老婆又走佬，咁你想乜都得㗎啦你一句話對唔住大晒可伯就公開向5仔女道歉承認自己就被愛情蒙蔽雙眼喎。嗰時個腦咧就偏埋一邊，而家我醒返啦。鬼信你咩？你啲大話精，好識做戲㗎嘛你啲人。如果唔係點氹到河馬信你有450萬啦。但係真情告白咧，未知能否修補佢同仔女之間嘅裂縫，根本冇可能你講到人哋阿媽咁衰你而家想修復啦呢個係冇可能嘅事咯，我覺得。總之咧，我就覺得佢嗰日受訪問嘅仍然係好保護河馬嘅。而家咧呢家嗰個劇情咧峰迴路轉我哋都唔知佢呢個11月13號會唔會出現呢個河馬，因為佢真係佢背後仍然有嗰個金主去保住佢呢。不過如果係咁樣保住佢都咩，俾佢而家入去呢個呢個葵涌嗰個精神病院去受下苦咯頂佢受下苦都好㗎佢唔想坐監咯，咪入去呢度嘆下咯。我哋都覺得心涼㗎，就算係點樣都好啦，係咪？唉，真係我都話唔知你不知所謂。我哋睇下啲留言先啦。今日咧把聲唔係幾好所以我都唔會錄咁長㗎啦
好啊，Catherine 你好啊，喂，河馬扮癲扮傻攞白卡，去呃政府福利，家陣自行入去俾人收押，用咩義五花大綁將佢捉上法庭受審。喂，Catherine，我頭先聽咗另外一個網台，佢話唔知會唔會有熟悉法律人士去幫呢個河馬喎？如果係咁樣，真係好複雜啊！令我覺得呢啲嘢連官都玩埋喎，而家係咪先？唉，嗰啲詳細情形我哋唔知點樣啦。唉，我真係唔知嚇。OK，阿芝華你好啊，喂，日日綁喺張床上面，仲要打懵仔針插過坐監。喂，唔知係咪真係嘅咧？喂，佢哋個個都話咁講喎。我可能都相信係啊。喂，Popo 你好啊，喂，有親友因為精神分裂症入精神科治療，咁醫生呢，第一日就觀察病人幾日，即係好似河馬咁啦，了解咗病人嘅病徵先判症，之後咧落藥治療。咁接受藥物治療期間咧，病人咧就徹底就謝晒，精神不振，而且護士們一定要監察病人服藥入口為止。哇，very good！住院期間就一舉一動全面受到監察，哈哈！河馬強行要服食精神科藥，冇病都變有病。跟住阿 Catherine 話：喂，河馬恨到啦！喂，咁如果即係呢個11月13號，我哋大家都會睇到一個謝晒嘅河馬喎。咁佢就算係有高人幫佢啊，咁佢而家又去十幾日啊，受下苦啊，都我都心涼㗎，係咪先？咁好似話齋，而家嗰個官可能又判佢未必係咁多啦，啱唔啱先？佢話要轉翻去19啊嘛，雙人。咁如果係判佢幾個月嘅，咁都好過冇啊。但係佢出嚟咧就會牙牙咋咋㗎啦，肯定㗎啦呢樣嘢，係咪？喂，Gary，嬲嬲豬你好啊，喂，嗨小豬，唔好意思遲咗，唔緊要。他必將照各人的行為報應各人。羅馬書。豺狼必與綿羊羔同居，豹子同山羊羔同臥。少壯獅子同牛犢並肥畜同群，小孩子要牽引他們。以賽亞書。蒸水蛋下次再教你。喂，教咗我啦，你已經你每次炒菜水滾先落。喂，我而家咧好少炒菜啦，我而家全部都係好爛啊，因為我買咗個 Instant Pot 咧，好好用啊。我就將所有我而家都係買嗰啲蘿蔔啊，嗰啲豆啊，咁一包包嗰啲咧，即係已經整好晒啦。因為我好懶啊，連洗菜我都唔想洗。同埋呢度咧，好需要啲菜咧唔擠得耐啊！你擠2-3日已經開始爛啦，咁所以咧我就而家都係買一包包嗰啲已經整好㗎啦。咁係嗰啲雪藏嗰啲嚟嘅，但係佢又唔會雪到係冰嗰啲咁樣咯。我覺得都幾好嘅。顏色咧先會靚。我而家就好少炒菜炒唔同嘅菜，調味料都唔同啊。就算你出埋呢個蘇同學同你啲聽眾嘅人情都唔使200萬。我話俾你聽，我冇200萬唔係代表我係有錢啊，我係冇錢。我話俾你聽，我已經睇清楚你個人，太令我失望。你真係睇清楚我係負擔唔到嘛，係咪？我都話我都冇200萬啊。喂，你應該如果你係真係有心請我嘅，你梗係包食宿啦，仲要我請翻你轉頭，係咪先？你應該喂請埋我哋嗰啲朋友啊，喂，平時有聽你嗰啲朋友一齊去同你即係慶祝啊嘛，係咪先？你就咁樣出埋機票，我同我老公同埋嗰個住宿，我哋唔要求高㗎，你即係唔好訂啲2-3粒星嘅酒店俾我就得㗎啦，4級都 OK 嘅。小豬話我食到厭，以後我要食小豬榮譽豬排。拜拜，Gary。喂，你如果請飲喂，我想食呢個乳豬啊，喂，我好耐冇食噶啦，乳豬拼盤。
喂，衛蘭你好啊，喂，河馬可能扮病入院，呢個唔係可能啊，直情啊，我覺得嚇，唔肯面對審判，怕坐監。其實佢就算係啊高人教佢啊，佢都唔能夠係即刻俾佢咩㗎出嚟㗎，係咪先？阿流馬車啊，嗰啲都要坐啦。你唔係懟到人哋嗰啲有晒雪，通地都係嘅，咁你都冇事係嘛？咁如果唔係你揸住白卡咁樣，咪好危險。咪個個人都有機會。喂，如果今次真係冇事嘅，咁佢真係出到嚟啊，硬硬炸炸咁啊！喂，隨時咪嚇懟冧人都冇事，唔係咁樣啊嘛，好得人驚喎，咁樣係咪？河馬可能怕入牢，呢個肯定㗎啦。因為怕牢獄其他嘅犯人，牢獄裏邊可能有大家姐嘅人，一定有㗎啦呢啲。河馬一入獄咧，隨時就俾大家姐教訓佢一番，因為佢呢咧嘴超超啊嘛。所以河馬就怕上庭，然後送入獄，完全係逃避上庭，扮嘢一流，騙全香港嘅市民同法官。喂，法官，我覺得佢啊，即係佢啱唔到法官啊！法官都話咯，而家分開審啊嘛，驚佢下次又話有咩頭暈身熱啊嘛。其實佢避到幾時啊？你避得一時唔避得一世噶啦。就算高人教你啊，你都冇可能揸住白卡就話可以唔使坐啊嘛。喂，如果唔使坐嘅，不如判佢長期葵涌啊或者小欖，我哋都收貨㗎。因為佢癲啊嘛，呢個有攻擊性嘅人唔應該放佢出嚟噶嘛，等佢入去啊，住得幾年啊，咁啊住到佢真係癲癲喪喪啦咁樣咯。我自己覺得係咁啊。如果你唔俾佢坐監，咪俾佢判佢入去咯，係咪？喂，家先，河馬冇可能有食精神藥，冇啊，佢自己話冇食㗎，佢自己話掉嘅。佢話冇食㗎，攞啲藥去喺人門嗰度講㗎。我舅父有精神病，食咗藥好辛苦，掉晒啲藥唔肯食，咪好似河馬咁咯。之後醫生幫佢一個月打一次針代替，先覺得舒服翻。河馬其實應該上入去即係坐耐啲咯，我覺得。喂，OL 你好啊，河馬劇集我哋睇長劇，唉，而家我都唔知搞到乜嘢，唉，而家好亂啊，好似嚇。阿志華你好啊，喂，精神醫院好難俾佢出院，好大鑊㗎。喂，佢而家自己申請入去喎，係咪？我哋個個都好心涼啊，係咪？喂，阿 David 你好啊，喂，支持你，喂，謝謝你嚇，多謝晒。我睇下有冇其他人我留先。今日把聲真係好沙，真係唔好意思嚇。睇下先，應該差唔多啦，睇晒。咁好啦，我就講到呢度啦。俾把聲都唞下先。咁啊，聽日星期六嗬，咁啊都喺呢度咧，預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啦。咁啊，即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喎。因為如果係河馬冇咩特別嘢咧，我可能都會講其他嘅嘢嘅。咁啊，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啦。有咩請留言啦。咁啊，臨走咧請大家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啊。好啦，下條片再見，係咁先啦，拜拜。